好，今日咧教大家個壓花，咁你攞支筆咧7號或者8號，咁都係壓花筆嚟嘅。咁咧就浸一浸佢啦，咁跟住咧就攞顏料啦。咁咧記得一定要攞飽滿，開到好似乳酪咁嘅狀態。好啦，大概係好飽滿嘅，咁樣咯，好飽滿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要整個花心啦。花心咧其實咩花心都 OK 嘅，其實最緊要係出就得㗎啦。咁我哋用個尾巴啦，係啦，咁啊激活佢。咁跟住咧就又係刮走個尖端位啦。咁跟住揩少少紫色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揩大概1/5度啦，少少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就壓朵花啦，咁樣壓。咁咧壓嘅時候咧要轉一轉筆，係啦。咁啊再轉，跟住再轉。咁跟住咧其實係最好係S 型嘅，咁咧就喺度壓啦。跟住埋尾咧就俾中間俾一朵就得㗎啦。咁你咁樣啦，跟住就向呢邊啦。咁樣中間壓一壓，咁就完成㗎啦呢個花。咁咧咁跟住咧我哋就俾翻啲花心佢啦。咁我哋攞2號、23都得嘅，2、3、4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又係攞到飽滿啲啦。咁你點出嚟嘅花心點咧就會好靚㗎啦。咁就支撐位啦，係啦。咁啊點3點啦，點。咁咧係啦，你空間位咧就可以加啲撇撇捺捺啦。咁啊加3撇俾佢啦。咁又係逆時針，逆方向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咧都完成㗎啦，一個簡單嘅圖案。咁到時睇大家如果時間充足嘅，你可以加啲捲草紋啊，係啦，咁啊捲草紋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再加啲撇撇捺捺，咁跟住3點。星星都可以，咁你揾啲空間啦。咁梗係要睇翻小朋友嘅手大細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再加啲閃粉落去，咁啊揩啲閃粉咧，咁揩喺側邊，咁用手都得㗎啦，揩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啊完成㗎啦呢個圖案。